Hello， 歡迎嚟到頻道 Far From Home Kitchen。咁我哋煮一個粟米斑塊，喺屋企自己煮，又健康又簡單，又控制到用咩魚。首先我哋將一條新鮮魚起魚柳。我今日用嘅係梭子魚，因為小弟杜拜工作啦。咁梭子魚係本地比較常見嘅種魚嚟嘅。咁如果你係用新鮮鱸魚，或者可以用急凍嘅龍脷柳啊、青衣柳啊，都冇問題嘅。咁如果你有條件嘅，用石斑會更加好啦。當然，起柳呢，我哋就慢慢一刀一刀貼住骨內咁樣起。好，兩邊都起完呢，我哋就斬骨啦。啲骨我哋唔嘥嘅，斬落可以煲湯底，劈塊薑落一齊煲，煲20分鐘左右。啲魚柳呢，我哋切片，我哋用斜刀法一推一拉嘅動作咁樣切。跟住我哋醃魚啦，咁醃我哋仲鹽、胡椒粉同埋糖。我哋跟住落嚟呢，就將一隻雞蛋分開蛋黃同埋蛋白部分。隔蛋黃有兩個方法嘅，可以用手指隔啦，或者好似我咁樣用個蛋殼隔。蛋黃就撈落魚嗰度啦，蛋白留返嚟備用嘅。好，撈完之後我哋就上粉啦，上生粉，逐塊魚放落去咁樣拍一拍兩邊咁樣上。上完之後落格西嗰度隔返多餘嘅粉出嚟，因為如果唔隔呢，啲油會好易黑一炸嗰陣時。上粉嘅同時呢，我就預咗隻鑊啦，放住足夠嘅油落去準備炸魚。咁當啲油溫足夠啦，咁我哋就將啲魚一塊一塊內放內炸。咁開始見到少金黃色啦，大約2分鐘左右咧，我哋就將啲魚撈返出嚟，跟住將啲油再升溫，再將啲魚放內復炸。復炸嘅作用咧係將多餘嘅油逼返出嚟，油溫越高，食物索油越少。啲魚炸好呢，我哋啲油就可以倒返出嚟啦，跟住再燒紅隻鑊，俾油爆香蒜蓉，跟住俾酒落去，跟住放一罐粟米蓉落去。因為我哋之前煲嘅魚湯底呢，我而家開始落啦，一開殼慢慢落去。又冇魚湯底嘅，水都冇問題。咁當個濃度差唔多啦，我哋落啲蛋白落去，一度落一度攪，咁會造成蛋白絲嘅效果嘅。俾少少生粉水落去埋芡，跟住俾啲麻油啦，最後可以上碟啦。咁我將魚同埋粟米蓉分開，主要可以保持翻魚嘅脆度，一個好味嘅碟頭飯就咁完成啦。如果中意今日嘅片或者今日嘅食譜嘅，希望你俾翻個讚我啦，可以訂翻嘅頻道。多謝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